佢係一個152平方嘅4房2廳2衛嘅一個打通戶型嚟嘅啊。咁買呢個單位咧係出2本房產證嘅，一個係2房嘅房產證66平方，一個係3房84平方嘅一個房產證嚟嘅啊。咁依家業主咧係放價53萬8，佢紅本在手，隨時都可以過到戶噶啦。咁圍到嘅單價咧就係3000幾1平方啦啊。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歪歪黃師奶。哇，今期帶大家睇一套咧特別啲嘅單位嚟嘅，佢係一套打通戶型。咁佢房產證咧都係出2本嘅喎啊！你等於買呢套單位咧，你係擁有2本房產證嘅，因為咧佢係由2個面積咧去打通嘅，一個66平方嘅2房，同埋一個84平方嘅3房啊，咁樣中間呢度打通晒，等於係1戶嘅。因為今日出邊太凍啦啊，所以黃師奶咧就喺屋入邊呢度開始啦。咁等陣咧，我會由呢個入戶啦，到入邊啦，再到露台咧，同大家慢慢介紹嘅。咁呢個小區咧，佢係位於我哋十里銀灘2期山林海嘅啊。2期山林海咧，佢係分南區、北區嘅。南區咧就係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北區嘅。咁好似呢種單位咧，佢唔係每座樓都有嘅啊，佢係個別樓座咧先有嘅，一層咧就得返1戶嘅。仲有啦，就係佢雖然呢套單位景觀咧向住馬路嘅，唔點樣，因為呢套單位買嘅唔係景觀，係一邊呢個積數啊。因為佢咁樣2個房產證嘅積數加起嚟咧，你再去呢個總價咧計落嚟單價咧就係性價比好高，而且呢個業主咧喺買之前咧將個牆身咧全部重新油過咗啊，仲做埋咗個石膏線嘅。入邊咧就冇咩家私電器㗎啦，基本咧你就係當佢吉屋去買啦啊，買咗之後咧你全新買家私電器咧就直接係可以入住㗎啦。咁好啦，咁我依家咧就同大家講下啦，佢呢套面積咧係152個方嘅，業主依家咧係放價53萬8嘅啊，咁我覺得呢個價錢咧肯定仲有得斬嘅一個空間啦。不過你唔好一下斬人哋10萬8萬，咁樣係比較難嘅，你揾邊個都係一樣嘅嚇。因為好似呢啲單位放出嚟咧佢係唔係成日有，間然中有一套啊，有啲樓層就比較低啲咧，就好多客戶咧就唔中意啦啊。咁基本咧，佢成交價咧都係去到呢個好似依家業主放嘅呢個價錢咁樣啦啊，因為佢放得太貴，我哋都唔會嚟影俾大家睇啦。好啦，咁我依家咧去我哋入戶呢度開始同大家慢慢介紹翻。嗱，咁我依家喺呢位呢度啦，一層咧係3梯7伙嘅，正常咧我哋係3梯8伙啊嘛。咁我哋呢戶係打通咗啊，咁變成個1戶啦。咁入嚟咧，你呢個空間咧，基本係你自己去使用㗎啦，因為呢戶就係你自己啊嘛。不過嗰度你就唔可以反鎖啦。你見到咧個電錶房啊，都係喺呢度。有陣時人哋物業要上嚟抄錶啊，或者係搞啲其他嘢啦。咁我哋入嚟咧呢個過戶呢度有個凹位啊，個業主咧就擺咗一個鞋櫃喺呢度啊，啱好係喺呢個空間嘅。咁呢邊咧都有窗嘅，所以你呢啲戶型住起身咧係唔會好焗嘅，因為佢有對流風啊嘛。入嚟呢度係有個我哋呢個玄關位啊，咁我哋呢個位咧就可以做成面牆啊。咁呢度咧你做個轉角位嘅一個鞋櫃或者係儲物空間咧，你呢個空間都係夠嘅啊。或者呢度擺你啲畫啊、獎杯啊，做我哋一個展示嘅地方都 OK 啊嘛。畢竟你呢個單位嘅空間咧有咁大啊。咁我哋依家位置咧係11樓㗎嚇啊。
總層高咧係30層嘅。樓層唔係好高，中間樓層，不過俾個業主咧重新油咗個白色之後咧，睇上去咧就非常之光猛嘅，因為今日天氣都慢慢冇太陽。如果我哋依家冇開燈嘅情況下咧，都有咁樣係 OK 嘅。天氣好嗰陣時，你呢度住起身更加舒服啦。咁呢邊咧有個地方，你呢度係都可以做個酒櫃啊，或者喺餐邊櫃啊，喺呢度咧就啱好可以將呢個空間完美咁樣利用起身啦呢邊就2個廳啦，有啲就會將呢邊嘅廳作為餐廳位，有啲咧會將嗰邊作為餐廳位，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睇你自己點中意點擺就點擺啦因為2個廳嘅空間咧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先嚟露台睇下先，等陣先睇翻我哋入邊。因為佢呢個朝向咧係向住馬路嘅，所以你冇關呢個露台門嘅情況下，入邊係有少少嘈，有啲車聲啦關起身咧就聽唔到嘅。咁業主都係做好咗呢個升降嘅一個衣架啦。咁其實你如果又中意呢啲單位又覺得佢係咪有得嘈，仲有個辦法，咁你就去封窗封咗窗之後咧，基本咧就冇呢個困擾，灰塵又少咗，聲音又減少咗嘅咁好似呢啲單位咧。你有啲朋友就會話啦，有冇景觀好啲㗎？黃師奶有就對面嗰度望住個田園嘅不過朝向咧你就唔同晒，嗰邊嘅朝向就係向住我哋西北向，呢個咧你就係向住我哋西向嘅咁可以見到啦，依家我哋山林海下邊咧配套咧咩業主食堂快菜館社區醫院或者啲樓下都有啲食簡餐嘅地方菜鳥一陣就係放淘寶嘅地方，都係已經有㗎啦。咁門口咧你過條馬路咧，對面就係我哋呢個巴士站，搭車翻蓮塘嘅25蚊咧，你就可以翻到我哋蓮塘啦嗰個藍色巴咧就去到我哋呢個澳頭或者係仲有個268去到我哋深圳嘅呢個沙田站咧，都係可以去到嘅。而且仲係60歲以上嘅長者咧，你辦個老人卡咧，坐車仲係免費嘅睇下呢邊都係一個廳嚟嘅空間同隔離咧係差唔多嘅。對過嚟咧，我哋係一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就好正呢個空間呢邊係我哋炒菜嘅地方，洗切炒咁好一石。呢邊啱好一個位置咧，係擺我哋一個雙開嘅一個雪櫃。啲業主啲家私基本都用唔到㗎，都係比較殘舊啲㗎有部熱水器喺度，你又當佢冇啦，你就係等於係買新樓一樣。咁佢之前咧都係住過段時間嘅，都有生活痕跡啦。我哋先嚟睇下佢呢邊呢個主人房呢邊有個房，總共咧係4個房4房2廳2衛嘅入嚟左邊咧，佢啱好就利用呢度啦做咗個衣帽間嘅。不過呢個衣櫃嘅顏色唔係個個都欣賞到係我又欣賞唔到。如果我買，我肯定就唔愛㗎啦佢依家係閂咗電掣啦，就冇電嘅。你睇下佢呢個洗手，呢個洗手間好闊㗎你睇下佢呢個淋浴區，見到未幾大呢個淋浴區喺度跳舞都得呢邊係我哋呢個馬桶位嚟嘅。呢個位咧就啱好擠張6尺床，擺張米半床都小氣咗因為呢個主人房咁大咁呢度咧你就可以如果中意睇書，整翻個書架或者多嘢擠，咁你就係做翻一個衣櫃㗎啦。咁主人房嘅朝向同廳都係一樣嘅，都係向住我哋呢個西向嘅房間都係俾佢重新油過，全屋佢都係已經重新油過咗㗎啦。咁呢啲地磚咧都係要換㗎啦，因為呢個係木地板嚟嘅。頭先講錯咗，唔好意思，係木地板因為木地板咧就難打理一喐到水咧就好容易翹起身啦。呢邊咧係做咗3個房嘅係咪？你嗰邊就可以作為你哋主人房嘅一個區域啦呢邊咧作為一個接待嘅一個區域都得嘅。哇！呢個房嘅個光猛好多啦因為呢邊就向住我哋呢個東向，而且周邊咧冇嘢擋住。佢又加上個業主咧油咗個白色嘅乳膠漆藝術漆，就會光猛好多啦。咁呢個房咧都係只可以擠張米半床，衣櫃你如果冇咁多嘢擠咧，都可以唔使擠㗎啦，唔使擺衣櫃㗎啦除非你長住多嘢放，咁你都係可以擠翻個衣櫃咧都好睇啲哇！佢個電掣點解搞到咁污糟嘅呢個係客廁嚟嘅，公共洗手間都係做好咗一個乾濕分離㗎啦。洗手間基本家家都一樣㗎啦
呢個係我哋呢個細房啦，咁我哋好多啲香港朋友中意打麻雀，呢間房就作為一個麻雀房，係咪？你買咗呢個單位，嗌20個人過嚟喺呢度開 party 都夠地方啊！呢間都係其中嘅一個，都係可以嗌主人房啦咁呢個房咧啱好係擠張米半床好啲，擠到米八床咧，你呢個過渡就有啲窄，擠個米半床好啲有啲就會將個衣櫃咧擺喺呢邊佢依家咁樣擺都 OK。如果因為驚個冷氣直接對住自己吹咧，咁你個衣櫃喺度擋下都好嘅。咁呢邊可以擺個梳妝台啦，或者懶人椅喺呢度都係得嘅。咁我哋成個單位嘅內籠咧，基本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就再同大家講多一次呢個信息啦佢係一個152平方嘅4房2廳2衛嘅一個打通戶型嚟嘅咁買呢個單位咧係出2本房產證嘅，一個係2房嘅房產證66平方，一個係3房84平方嘅一個房產證嚟嘅咁依家業主咧係放價53萬8，佢紅本在手，隨時都可以過到戶噶啦。咁圍到嘅單價咧就係3000幾1平方啦性價比都係算好高噶啦因為喺成個十年銀灘，大家都知道山林海呢個小區咧係最平嘅，佢因為佢啱好隔開咗，都係入住率最高嘅一個小區嚟嘅。因為依家目前樓下呢度生活咧都係好方便噶啦主要你哋翻深圳、翻香港都方便，樓下咧就有車搭噶啦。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就馬上聯絡黃師奶過嚟睇樓啦。我係惠安黃師奶，拜拜。